家長傳動網咧嘅爸媽在線 talk 一 talk 啦咁樣，咁啊今日咧就講一個題目，就係費盡唇舌依然屢勸不改。我唔知有冇家長都係類似有遇到呢啲咁樣嘅情況，有冇啊？OK，係咁啊，陣間咧可以即係又回應下啦咁樣。咁喺開始之前啦，咁都介紹一下自己先。咁我係嚟自香港青年協會家長傳動網嘅社工啦。咁啊楊姑娘，哇係每日上演添，係咪啊？哇真係好攰啊！睇下即係，因為我又講下先，我自己都有小朋友啦。咁啊又係覺得，哎呀呢一個情景咧都真係每日上演，所以我覺得不如大家同路人啦嚇，咁又分享下其實點解會有呢啲咁嘅狀況，而面對呢啲狀況嘅時候咧，我哋又可以點樣去即係好啲嗱？你話完全避免咧，冇可能噶啦。係啦，真係即係大家一個互動嘅相處入邊咧，係咪真係完全哇樣樣嘢都咁理想咁順心咧？我相信未必可以。咁但係咧，即係點樣讓大家嗰個相處上面可以溝通得有效啲咧？咁我好希望咧，同我今次嘅即係一個鐘頭分享啦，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樣。咁而即係頭先啊講到我哋單位係啦，咁我哋家長傳動網咧係一個專為即係家長服務嘅一個單位。咁我哋咧會定期啦，喺線上啦做一啲嘅講座啦。咁喺即係希望線上又支援到大家，尤其是有啲家長咧可能需要返工啊。咁變咗咧，未必即係可以參加到即係中心啊，或者即係地區一啲活動啊咁樣。咁都希望透過呢一樣嘢咧，可以幫到家長啦。咁而另外咧，除咗我哋即係線上嘅活動之外咧，我哋喺唔同嘅區份咧，都有一啲嘅家長活動嘅，咁就落到地區嘅。咁除咗家長活動啦，亦都有一啲親子嘅活動。咁又或者啊嚟緊暑假，可能未諗要做啲乜嘢啊，玩啲乜嘢未知，有啲乜嘢活動啱喎，啱小朋友同即係可以一家大細一齊去喎。咁都可以即係參加我哋嘅即係單位嘅活動啦。咁我哋喺完咗講座之後咧，咁都會有一啲連結咧，可以俾翻大家一啲資訊俾翻大家嘅咁樣樣。咁而今天咧，如果你有家長話啊，會唔會有今天嘅筆記呀？咁樣，咁我哋會喺最尾咧完晒講座，咁邀請咧大家去做翻今天嘅問卷嘅。咁個問卷咧嗰個完咗做完個問卷之後咧，個連結咧就會喺嗰個問卷嗰度發放噶啦，係啦咁樣。咁所以即係記得啦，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就填翻問卷就可以啦。咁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咧每日上演嘅屢勸不改嘅狀況，我唔知咧有一個名場，即係可唔可以話係一個名嘅戲嘅場面咧，係咪都係出現緊咧？大家嚟聽下先。講你又唔聽，聽你又唔明，明你又唔做，做你又做錯，錯你又唔認，認你又唔改，改你又唔服，唔服你又唔講，我點啊？係咪咧？我唔知有冇家長都覺得，哇，係啊，真係就係咁樣啦。講你又我哋啲細蚊仔講又唔聽，叫佢唔好跑，又偏係跑，係咪啊？叫你執玩具，又跟住又唔做，係咪啊？聽你聽話係啊聽啊，但係好似唔明喎，仲喺度懵懵下咁樣望實你，哦，唔知佢想講乜嘢喎咁樣，咁又明啦，啊係啊，我明噶啦，我知啦，溫習係好噶嘛，咁樣，咁但係又唔做噶喎，係咪咁樣咧？係啦，又跟住做咧，好啦。你做錯嘅喎，啊，都教咗你好多次啦，成段就係每日嘅台詞，係啊，因為我都覺得，唉，有陣時真係好累啊，係咪啊？即係做又做錯，咁樣又跟住錯咧，好啦，提出啦，又唔認喎，認咧，啊係啊，我做錯啦，但係又唔改喎，改完咧又唔服喎，就好似咧即係我途中呢個即係嗱，呢個網上圖片嚟嘅啫，係啦，咁啊又唔服喎，就好似啲細蚊女咁樣。就咁啊，反白眼啦，係咪啊？唔服咧，但係反白眼又唔講喎，咁樣好啦，我又嚟個投票先，一定要你揀，一定要你揀一個最激心嘅一個狀況，係啦，
係邊一樣嘢咧？呢8項入邊講又唔聽，聽又唔明，係咪啊？好，又跟住又大家可以做一個投票啊，邊個咧？明又唔做，做又做錯，錯又唔認，認又唔改。唉，係啦，可以直接咧喺嗰個投票嗰度撳又得，係啦，或者聊天室打亦可以吓，係啦，錯又唔改，改咧又唔服喎，唔服又唔講，即係最激氣，一定要揀人，最激氣係邊樣咧？啊，我等等大家先啊，好，俾多少少時間大家，邊樣最激氣啊？真係。暫時咧係啦，係啦，俾多10秒啦，係啦，俾大家講啊，唔聽好似最多喎，啊，睇下先。啊，係有啲家長話每次都話知完又唔做，你唔做咁我點知你知？係啦，即係硬係嗰個講完咧，睇唔到嗰個行動啊，係咪啊？又跟住又好激氣啦，即係你冇行動，我又點知你係做緊咧？所以又嬲又即係家長自己又好多激心喺入邊啦。OK，好啦，咁樣我估咧，大家都七七八八啦，最後啦，係好，咁我就即係俾大家睇下，分享下個投票結果先，俾大家睇下先。哇，最高旗講極都唔聽啊，係啦，最激係講極都唔聽。第二樣咧就係明啊，知啊，不過唔做喎。OK，哦，原來咧，即係夫妻之間都會㗎，即係另一半咧都會話咁樣話自己，但係其實嗱，原來又咁講喎，即係我好多謝喺爸爸提出，其實有陣時我哋大人都唔想咁嘅，不過咧我哋都只係想做自己嘅嘢。係嘛？有自己嘅諗法，但係咧可能就唔做咯，係啦，唔肯做。嗱，又跟住，講翻呢個投票先，明你又唔做啦，咁然後跟住頭先有家長話係啊，明，但係你又唔做，咁我點知你係咪真係唔明咧？係咪？咁然後跟住又激氣啦。咁錯嗱，第三位咧就係錯又唔認喎。咁嗱，我估咧呢一個又係啦，即係好似講極都你都唔係，你都唔知錯啊！我哋會擺咗一樣嘢落去。你唔知錯啊，係啦，然後跟住大家又有個抗衡喺度啦，我唔知錯係啊，我唔會認啊，我唔會改噶，咁樣樣係嘛？即係呢啲又係另一啲嘅激氣喺入邊，是但氣回應你，OK，好，唉，真係好啦，好多謝咧大家嘅參與。原來咧，大家即係喺講又唔聽啦，明又唔做啦，呢方面咧，其實都好多激氣喺入邊，甚至咧可能即係夫妻之間都會有一啲咁狀況，咁啊或者 hea 應你啦，即係細蚊仔會係啊得啦知啦咁樣，但係其實咧就根本就唔入心嘅，我估計係點解會 hea 應啊？唔入心咯，係咪啊？我哋會覺得根本你就唔想咯，冇嗰個動力去做咯，係咪啊？OK，好啦，咁我諗咧，其實即係就如大家一樣，我都係有小朋友啊，即係同大家都係同步緊嘅，都係呢一啲嘅激氣咧，我都每日上演緊。咁但係咧，其實有陣時候我哋又回想一步，係乜嘢咧？誒，係啦，其實每一步咧，可能都代表緊佢背後需要唔同嘅支援，或者係代表緊咧，佢有一啲唔同嘅需要喺入邊，係啦。點解我咁講咧？好啦，講又唔聽，聽又唔明。好啦，其實有陣時咧，我哋講俾佢聽咧，其實好似話，喂，你做啦，你唔好跑，係嘛？你做功課要做功課，係啦。其實我哋咧係將個指令講出嚟。我哋只係講，係啊，小朋友都有一個階段，係嘛？係啊，有陣時會慢慢大咧，會好啲。咁但係咧，我想講咧，喺呢個部分，點解小朋友即係會講極唔聽，或者
聽好似唔明咁樣咧，可能係我哋冇講清楚個道理。咩道理啊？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講係指令發出，話啊你唔好跑，要溫書，唔好嘈，呢啲係指令，但係並唔係一啲解說，入邊冇後面個道理喺後面嘅，即係話叫佢做，係咪啊？做嘅時候，咁佢咪做咯，乖乖地，可能細細個嘅時候都仲跟住做，再大啲咧，可能其實佢會覺得我點解要做，但佢又唔會話俾你聽喎。咁好啦，咪 hea 應咯，好咁樣，但其實佢唔會做，咁。所以其實佢係只係聽到要做，但係聽唔到後面嗰個點解，你理解唔到個原因。咁你有陣時又咁講，即係當我哋有啲嘢唔知點解要做嘅時候，咁你就冇嗰個動力，亦都唔明點解要做，咁你就會少咗嗰個願意想去做。嗱，我都未講到行啦，真係去做啦，但係你就少咗個想，即係嗰個意願想去做。OK。好啦，咁所以我哋咧有陣時啦，我哋要將咧說話咧，將個命令個指令轉化為一啲有意義嘅說話，即係咩咧？譬如我哋話，你唔好跑啊，唔好跑啊！啲人就話，越跑啊越叫越走㗎，咁樣係咪啊？其實要講俾佢聽，點解唔好跑？係啦，我哋要同埋咧，有陣時講嘅時候咧，係將個負面，即係唔好乜咧，變成一個正面嘅說法，係要慢慢行，因為嗱，講埋個意義，因為呢度多人，因為呢度多人，好容易撞到，得唔得啊？所以咧，我諗呢個將道理說清楚咧，有陣時都需要一個技巧。就係我哋唔係淨係講指令叫佢做，而係講埋因為乜嘢，係啦。例如，好啦，做功課，喂，做功課啦，日日翻嚟啦，係咪？每日上演啊，呢個戲碼，係咪？做功課啦，喂，做功課，快啲攞出嚟，咁樣係咪啊？OK，做功課。點解做功課？嗱，當然你未必日日都要講，但係其實我哋好似將呢一樣嘢變成事務式。哇！你嗱聲做功課，做完功課有得玩，係咪啊？咁樣咁，但係其實點解要做功課咧？有次我個小朋友咧話，做功課真係好辛苦啊！都唔知做嚟做乜啊！呢個真係有陣時咧，我哋同細蚊仔個溝通咧，都係喺當中係一個自己嘅學習，有一個提醒係喎。其實我冇解過俾佢聽點解要做功課，就好似咧純粹帶咗一份工作翻嚟屋企，咁所以我諗要解俾佢知，點解要做功課。所以我話係啊，即係佢嗰次咁樣講嘅時候咧，我話係喎，因為原來佢唔知道功課意義。我話哎呀，功課咧係幫你記翻今日學過嘅嘢，唔係罰噶。係啊，即係會嬲啊嘛，會話咁鬼多都上去成日堂，又跟住仲要做咁多嘢，係咪啊？即係可能會覺得哎呀猛整啊，都好似罰我，仲都講咗啦咁樣，佢唔明背後嘅意義。如果有陣時當佢知道背後嘅意義嘅時候咧，佢會多啲願意嗱，我都仍然喺第一步，係多啲願意去嘗試做，我都未講到佢真係行動啊吓，所以我頭先講一步步嚟。OK，好，唔係快去做啊，而係咧想去鞏固認識多啲。但係咧，記住我哋唔需要講好多，係啦，即係唔使係咁揞住都覺得暗沉啦。尤其是再大個啲嘅小朋友，係咪高年班啊、初中啊咁樣，咁嘅時候，咁我諗係，但係要講清楚係為你自己啊，嗰個意義係為你自己而做嘅，係幫緊你自己嘅。係咪啊？早啲瞓係咪啊？點解要早啲瞓啊？係啊，即係想你聽日咧可以有精神翻學啊，係咪啊？OK，或者咧你朝頭早咧，大家唔使因為起身驚住遲到呢個問題咧，大家又喺度鬧交啊，係嘛？都係可以即係等大家都相處得開心啲啊。咁樣，我諗呢啲咧要講翻背後嘅意義喺邊度，同埋咧讓佢知道有啲嘢係為我自己而做，可能幫佢嘗試踏出第一小步，就係願意
嘗試。OK，好啦，跟住啊，第二樣啦喎，明你又唔做，係咪啊？頭先呢個第二位嚟㗎，明又唔做。咁其實點樣明又唔做？頭先我一開始頭先嗰一步係希望有多啲，有講到個意思之後，有多啲願意啦。好啦，咁將佢化成行動咧，由第二個步驟咯喎。我諗有陣時都需要俾多少少行動嘅動力。點樣行動嘅動力啊？嗱，明咧又唔等於有動力啊吓，所以頭先我講緊係要有多啲意願想嘗試啫，想嘗試，但係唔代表你肯去做。頭先咧chat room 嗰度都有家長講，係我明我知噶，即係就算我太太都咁話，我都唔想噶，我只係想做自己嘢，或者都未必好大嘅動力肯去嘗試去，即係真係踏出行嗰一步，就好似我哋。有邊個唔知做運動係好啊？係咪？我相信我哋大家都知道，但係你明呢個道理，同你有冇嗰個動力去做，真係喂，我哋每日30分鐘去到做運動，係咪真係有呢個行動啊？我哋大人係咪啊？有冇真係好堅持得到㗎？我相信未必個個都可以。係咪啊？咁樣咁，所以咧，即係明唔代表有動力。咁點樣去到提升嗰個動力啊？例如我哋頭先講翻我哋大人做運動嗰個例子，可能喂約埋有啲 friend 係咪啊？一齊去，大家有個伴嘅，可能會有多少少動力。又或者啊，真係感覺到做完呢一樣嘢，感覺到自己哇，真係身體健康咗喎！即係早排咪阿發哥邀請埋鄭則仕一齊去跑嘅，係咪啊？又跟住阿鄭則仕自己都 feel 到，哇！跑完之後，即係慢慢每日嗱，首先有朋友啦，係咪啊？有嗰個動力啦，咁然後跟住咧，當中亦都睇到對自己嗰個好處。係咪啊？感覺到哦，係喎，真係好似又減到啲肥喎，個人咧又好似精神咗喎，咁樣係咪啊？當感覺到個好處咧，可能又係有多啲動力啦。好啦，所以我哋要俾佢睇到做咗係對佢自己。頭先我哋講話個意思係咩啊？意義係話俾佢聽，係為佢自己而做，而當佢做咗，係真係為佢自己有好處。OK，咁而嗰啲好處係乜嘢啊？可能我哋要做運動都需要多啲時間、恒心毅力，先至慢慢睇到個好處。但係其實細蚊仔咧，未必可以等咁耐，佢需要多啲即時嘅獎勵或者係具體嘅讚賞。嗱，我頭先所講嘅獎勵咧，未必一定係物質上，哇！即刻你做好乜嘢嘢，我就俾粒糖你食，或者我就即時咧有啲乜嘢啊，即刻可以獎你睇一段 YouTube 嗰樣嘢，唔係咁樣，唔係物質嘅嘢，而係咧一啲好即時嘅讚賞。咁好多時候都聽好多社工講啊，要讚小朋友，要讚小朋友咁樣。咁但係嗰個重點係要即時嘅，即係對於細蚊仔嚟到講。頭先有喺 chat room 有家長提，佢提佢一句就好煩啊，好煩啊咁樣樣。有嘅，我都分享。我有排咧，我小朋友咧都有同我講，喂，你好煩啊媽。即係原來咧，就算社工身份，作為媽媽嘅身份咧，都會變成咦咦我嘅阿媽，係啦。咁我講下都反思，點解嗰排阿仔會話我好煩？係，然後跟住我諗，係，即係嗰排咧好多指令，好多指令，好多快啲，你做乜嘢啦？做咗咩未啊？溫咗書未啊？做好功課未啊？練咗琴未啊？係咪啊？執好嘢未啊？好多嘢咧都係一啲指令或者係
提問，問佢完成咗未？但係咧，其實可能背後嘅意思咧，可能佢都唔知點解，或者可能知道都忘記咗啦。啊，有陣時間唔時有嘢講翻，但係咧講嘅時候唔需要好長，如果咪又會講話我哋好煩噶啦，係咪？咁但係咧，即係我諗呢一個都係我哋自己要去懷疑啊，究竟點解細蚊仔會話俾我哋聽我哋煩咧？可能我哋真係嗰排咧，可能少咗一啲讚賞，係咪啊？啊，又或者咧，可能睇唔到咧嗰樣嘢咧，對佢自己嗰一種嘅好處或者唔好處，係嘛？OK，咁所以咧，我諗一啲即時具體嘅讚賞咧係重要嘅，讓佢睇到啊，係喎，咦，你即係做好晒，即係今日咧按時咧完成晒功課啦，我哋咧可以有得多咗時間咧，可以親子時間。呢個係即時嘅讚賞，即時嘅獎勵啦，係咪啊？而嗰個獎勵並唔係一啲好物質性，而係真係都係關係上嘅嘢，係咪啊？OK，咁又或者咧睇到佢，咦，做功課咧好仔細啊，係咪啊？即係好細心咁樣，好認真咁樣去坐定，起碼坐定啊！即係如果低年班啲嘅。坐定到15分鐘，可能完成一份功課，其實都好啊，係啦。咁可能都話啊，係睇到你咧喺過程咧好專心啊，呢一啲係即時而具體嘅獎賞嘅讚賞，OK。咁所以我諗呢個咧做咗有好處，即時嘅具體讚賞係緊要噶。同埋肯定個努力咯，唔係淨係講個結果咯。啊，我哋睇到係聽日默書喎，你過程咧都好用心咧嚟到去溫習啊。我都知道範圍好多，頭先話係咪太多嘢做啊？唔提咧就拖到半夜啊，係咪啊？即係有陣時哇就提咧，但係提到咧提得太多，又會話我哋煩，係咪啊？咁樣，所以我諗即係嗰個拉扯都係喺度嘅，即係我都承認係有嗰個拉扯喺度嘅。咁但係如果我哋有啲嘢事先講清楚，係啦，即係或者可能比較空閒啲嘅啲時候咧，同佢講下，唔好響嗰日。講真，佢已經扯緊啦，扯緊要做完功課，又跟住可能要溫默書，仲有咩練習要做，係咪啊？可能又有即係嗰一日有課外活動，又少咗時間啦，係咪啊？即係喺呢啲咁緊張嘅時候，你同佢講呢堆道理咧，其實係真係覺得好煩嘅。即係就好似我哋好多嘅一個又一個嘅事務啊，譬如你又有衫未洗啦，碗未洗啦，係嘛？地又未掃啦，屋企成個周圍亂糟糟啦，咁樣你咁多嘢要做嘅時候，係咪？咁但係仲有人喺度同你講話，哎呀，你呢樣啊又未乜啊，嗰樣嘢你都會覺得煩啦，係咪啊？你唔係唔知噶喎，係咪？咁所以如果我哋不斷去到提咧，佢可能會真係會煩嘅，但係又可能輕輕着兩咯，係嘛？或者即係都同佢講定一個時段啊，你呢個時段，所以點解事前咧同佢可能 set 一啲時間表啊，係咪啊？又或者同佢定一啲喺大家平心靜氣、比較空閒啲嘅時候去做定呢啲嘅準備功夫，其實係好緊要嘅嚇。即係所以我哋平日同佢定好一啲時間表，咁亦都講清楚頭先所講嘅，講清楚背後嘅意思係嘛？咁可能係會容易接受過。當好多嘢都已經逼埋一齊啦，好多嘢趕緊嘅時候，你再同佢講咧，其實嗰個效果係會差啲嘅喎。OK，好啦，咁所以我諗係啊，同埋頭先都講啦，個過程係肯定個努力啊。第日默書係嘛，都好多範圍啊，咁啊都睇到你咧好努力去試啊，係啊，有好多難字啊，呢個真係唔容易喎，即係呢個字都好難串喎，連讀都唔容易喎，咁樣，咁但係咧，即係我哋都話俾佢聽，係啊，但係都好啊，你都好即係默咗幾次啊，默完一次咧，然後跟住唔識又再改正啊，咁樣，咁。我哋呢一個咧，都係話俾佢聽，即時嘅讚賞，讚佢係好認真去到嘗試，係啦，而唔係翻嚟，哇，幾多分幾多分嗰個結果咯，咁樣。咁我諗呢啲咧，都係幫人做一啲嘅行動嘅動力咯。
咁譬如頭先我隔離有張相啦，有啲星星表、獎勵表係咪啊？我估咧有啲家長都用過㗎，係啦。咁啊，即係一啲小型嘅獎勵計劃同埋進步記錄啦。其實我更加想講係進步記錄啊。其實我哋好多時咧睇結果，但係我哋冇睇當中嘅付出同埋嗰個進步。咁所以我諗咧，即係如果我哋睇到佢係有一個進步嘅話咧，其實都係好值得係話緊，讓緊佢知道自己係有嗰個好處咯，做咗嘅好處喺邊度？就係佢慢慢進步緊。咁而你見哇，我嗰個表嗰幅圖有幾多個啊？有幾多格？一二三四五六格喎，又跟住由星期一到星期日都有嘅喎。咁你咧就真係要諗下，有陣時有啲家長同我講。得啊，唔得喎，啲獎勵計劃成日都唔得㗎，做下就唔得㗎啦。咁我又想話啦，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定嘅目標太多，亦都太闊，係啦。點樣為之太多同太闊咧？譬如話你要做晒功課，又跟住溫晒習。又跟住仲有要早啲瞓，好啦，我當三個先啦。咩做晒功課？我11點做晒功課又得，係咪啊？8點做晒功課又得，咁又跟住聽朝開始，聽朝臨翻學前做埋嗰一份功課又得。咁即係究竟具唔具體咧？係啦，講清楚係幾多點前要完成晒功課。係咪啊？有一個具體嘅目標，有陣時我哋同佢哋定啲目標咧唔具體啊，咁所以佢咪覺得有做晒位咯。跟住你又話我未做晒，咁我做完咪得咯，係咪啊？咁樣咁係會賴噶嘛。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哋定個目標，有陣時都唔係好具體嘅時候咧，咁佢哋又會大家又有啲拗撬啦。係啦，咁又話早啲瞓，點為之早啲先？係咪啊？又係幾多點啊？你要溫習溫幾多啊？係咪啊？有次咧，我小朋友咧，即係同我講啊，我就覺得未溫好晒習啦，咁樣樣，即係佢要做啲練習，因為佢呈分試啊嘛，做牌。咁啊，做一啲嘅練習啦。咁然後跟住，其實可能我就期望，因為佢自己話，因為同佢傾過啊，英文同埋數學咧，佢差啲嘅咁樣，咁所以咧就想做英文同埋數學嘅練習咁樣，咁佢自己都同意嘅。咁啊話每日咧做兩版咁樣啦。咁我就心入邊咧就以為係。英文兩版，數學兩版啦，每日。咁原來咧，佢嘅諗法咧就唔係喎，原來係今日英文兩版，聽日就數學兩版，隔住咁樣喎。嗱，所以有陣時我哋定啲目標咧，有陣時家長話哎呀啲獎勵計劃唔得喎。我哋有冇講清楚個要求？係啦，咁二就係嗰個目標會唔會太多啊？有陣時可能哇，又要改埋態度啦，又跟住又話朝頭早起身啦，幾樣嘢，可能呢度有成6格，你唔需要用晒嘅，即係呢個表只不過方便你唔使寫字嘅啫，又或者可能容易啲睇清楚個記錄嘅啫，但係你唔需要用晒嘅，因為如果你一下子有咁多個目標，基本上細蚊仔佢唔會記得到。而亦都係好難完成得到，就如我哋大人都一樣啦。我叫你要哇，可能即係有幾份嘅目標係嘛？即係幾份嘅工作，老細嗌你要做幾份嘅工作，一次過要完成咁樣，係咪啊？幾個大 project 一次過要處理嘅咁樣，咁好難啊嘛，係嘛？所以我諗咧，有啲目標咧唔可以定得太多。頂多我要我咧同家長講，你頂多3個都好盡嘅，三個都好盡嘅。係啊，有陣時我哋記嘢啊，都係記頭嗰3個啊，頭嗰3句嘅。咁所以說話唔需要太多，重點講先係啦。而目標亦都唔好定得太多，頂多3個。有陣時更好咧，可能1-2個做好咗，係啦，慢慢做，又跟住又話啊。之後唔得啦，頭嗰呢2個禮拜又得嘅，之後咧個熱情減退，之後咧就唔得啦。個原因係乜嘢啊？因為可能已經覺得好習以為常啦，
又或者咧已經其實我哋個獎勵計劃個目標係想幫佢建立個習慣啊嘛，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哋可以調教下嗰個嘅難度嘅。當佢變成一個習慣嘅時候，係咪成日有人話21日就養成一個習慣咁樣？咁我哋可能第一兩個禮拜佢都穩定地可以做到嘅時候咧，可能將嗰一個嘅目標調高少少，係啦，調高少少個難度。咁譬如，佢可能咧，做英文，我當係啦，我當係想温習啦，都解釋咗俾佢啦。啊，係啊，英文可能差啲喎，咁想温習，即係要睇下多啲嘅生字啦，咁樣要串字咁樣，可能咧每日咧串兩個咁樣啊，每日做到咯喎，咁我哋獎星星啦，係咯，同埋睇到記得要講咩啊，讚賞啊！唔係講個結果啊吓，又係喺個過程，係我睇到你咧好努力，同埋守承諾啦，係咪啊？我哋講咗嘅嘢，你又守承諾去做啦，咁又喺個過程你都好認真去到串啦，係咪啊？OK，好，每日兩個，咁然後跟住，咦，又得咯喎，咁你覺得下個禮拜會唔會可以挑戰多一個啊？咁樣，咁我哋要調高個期望，即係去調整嘅，又或者啊，可能咧會變成唔係日日獎星星啦，可能係2日1次啦，2日1個啦，咁樣樣。咁所以有陣時咧，嗰啲花款咧係要轉下㗎，係啦，將佢慢慢由每一日嗰一個嘅獎勵變成可能隔疏啲2日1次，又跟住可能佢儲埋係做乜嘢㗎？可能係儲一啲咧，你可以同佢一齊做嘅嘢，而唔係真係買玩具啊各樣嘢啊嚇。即係我再講一次，唔係一個物質嘅獎勵，我會建議係啦。OK。咁所以咧，我諗係咁樣先至慢慢可以變成一個習慣，然後跟住好啦，穩定咗啦，可能咪做新嘅目標咯，咁樣。咁所以我諗咧，點樣讓佢將個行動明又唔做，係啦，可能就係冇咗動力。而當中點樣可以賦予多啲動力啊？陪佢一齊，係啦，當中做咗有好處，嗰個好處係睇到佢自己。係喎，即係喺經過咁樣，呢每一日咁樣去到溫多啲生字嘅時候，你英文都有進步喎，係咪啊？你識得睇多咗英文書都睇多咗喎，係咪啊？識明多咗喎，好犀利，係咪啊？即係呢啲都係佢付出嘅努力。我諗呢個係話翻俾佢聽，呢啲佢付出嘅努力對佢自己個好嘅結果咁樣咯。咁所以係啦，我哋讚嘅時候咧，你今次肯試啊！肯試其實都係好好啊，係嘛？唔係就咁話你叻咯，OK？好，咁所以係幫佢建立緊我做得到，儲緊一啲成功嘅經驗。好啦，跟住啦，做你又做錯，係咪啊？咁做點解會做錯咧？有陣時咧，我哋係冇一啲明確嘅指引，同埋一啲嘅陪伴，係啦，唔係唔肯做。而係唔識做，而同時我哋好多時犯緊嘅係我哋會假設細蚊仔應該識，係啦，你都冇教咗你啦，唔係或者可能唔係學咗嘅啦咩？響學校你咪識噶啦咩？嗰條數根本唔識，冇理由嘅喎，係咪啊？即係我哋或者可能覺得你擺好啲杯，即係當啊日常生活嘅例子，係啦，刷好牙，即係啲杯要即係擺好佢，係啦，即係要撲轉等佢啲水咧，唔好留翻儲咗喺個杯入邊咁樣。如果有啲屋企人可能中意咁樣，係嘛？覺得你應該識啦，尤其是可能要大啲或者咁嘅時候，可能一路冇教過，諗住你都見到係咁，你就應該會知啦咁樣樣。但係其實咧，有陣時有啲細蚊仔咧，佢未必個觀察力咁為意到咁強，又或者可能教咗可以唔記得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都要諗啊，佢做但係又做錯嘅時候，會唔會係唔知個步驟咧？或者唔記得咗，唔好話唔知，可能佢知，不過唔記得咗。係咪啊？OK，所以我哋要將一啲要求或者嗰個拆細成一啲步驟，去到慢慢教，係啦，俾翻一啲
指引，係啦，由初期係陪住做，係啦，睇下佢係咪得。你話叫佢溫習，其實有陣時咧，細蚊仔咧，尤其是最初嘅時候咧，點樣溫習啊？嗱，有陣時有啲家長話，哇，溫到大啊而家，係咪放唔到手？但係其實有冇話俾佢聽個溫習嘅方法？嗱，每一個小朋友可能唔同嘅溫習方式啦，有啲咧可能中意寫嘅，有啲咧可能要唱出嚟嘅，可能有啲咧就要畫老圖嘅咁樣樣。咁但係呢啲都要有一啲指引教佢啊嘛，係嘛？要陪住佢做，睇下佢一齊去摸索下佢邊一個嘅方式係最啱到佢。然後先至逐步放手，所以呢一個唔係就咁話啊，我叫你做係啊，你都做啦，你有溫啊，係啊嘛，我獎勵啊，我有溫，咁但係你極都唔識，做又做錯，係咪啊？寫極都唔啱，咁唔係可能抄書都抄錯咁樣樣，咁但係會唔會就係佢唔知道方法咧？我哋假設佢識咯，係咪啊？有陣時可能有啲細蚊仔咧，真係佢對嗰個技巧佢唔知啊，係咪啊？可能要教佢，喂，你攞把間尺去逐樣咁樣對住啊，左右咁樣對住啊，係咪啊？可能佢冇嗰個步驟，冇嗰個概念，咁所以我諗要教佢個步驟，睇下佢做成點，先至逐步放手噶。嗱，譬如可能執書包啦，係咪啊？即係諗住你都識執啦，係咪啊？咁可能唔係嘅喎，真係要逐步教嘅喎，係嘛？細細個養成到個習慣，點樣養成啊？真係要陪住喺側邊隔睇下佢得唔得啊嘛？唔係就咁話俾佢聽。嗱，同一科就擺埋一齊，即係咧嗰日有啲書就掹翻出嚟講，係好似聽得明，係啦，亦都講得好似好清楚。但係可能做起上嚟佢唔知㗎，所以係要側邊望住陪住，睇下佢係咪養成到呢個習慣咁樣。溫測驗啊，自己安排時間啊，各樣嘢。佢話哦，得㗎啦，得㗎啦，我知道啊，點樣溫今日溫呢樣，今日溫嗰樣。咁但係其實可能咧一科入邊啊，諗住啊今日溫一科呢日後第日又溫另一科，咁但係一科入邊都有好多個課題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好啦，最後可能我哋冇理到嘅話咧，最後就會覺得，喂，你都冇溫晒嘅，你溫唔晒，你或者又會話佢，喂，你又話溫，但係你都冇溫嘅，係咪啊？即係做又做錯啦，又落翻去嗰個陷阱入邊。所以其實喺個過程入邊，會唔會都要由先做一步？咦，你係喎都好好啊！你嘗試去安排時間，不如我哋一齊睇下點樣安排每一科，點樣去拆細佢啊？又或者每一科入邊嗰個課題，應該話可能點樣拆細佢啊？可能係咪真係可以溫得切啊？你一日可能放學翻到嚟嘅時候，又已經得翻好少時間嘅啫喎。咁可能淨係溫咗邊個部分先啊？即係嗰個可行性要同佢一齊去諗咯。否則的話咧，最後可能又覺得，喂，你講完又唔做，又做唔到嘅，又做錯啦咁樣樣。啊，而好緊要嘅咧，就係我哋要肯定先行，改善在後，係啦，即係肯定佢啊，有嘗試去做。如果唔係，我哋每一次去做完，我哋就執佢，你又做錯啦，吓又唔啱啊！咁嘅話，你覺得佢仲想唔想做？我做親都錯，係咪啊？做完又俾你鬧，唔做又俾你鬧，咁點啊？係咪啊？即係佢都好難做啊，所以我諗起碼如果頭先所講嘅第一步，佢肯願意踏出一步去嘗試，跟住佢會願意去行一步，好啦，肯行嘅話，我哋都肯定佢肯行先啦，否則你再去行完，然後跟住你就話佢喂做錯喎，唔啱喎，咁嘅時候。佢咪唔行咯，少做少錯啊，之後就會抱住呢個心態啦。咁然後跟住你就唔好話唉，而家你唔做都唔做，梗啦，我做完又俾你鬧，啱唔啱啊？係嘛？所以我諗咧，即係都肯定佢願意去嘗試。點解頭先嗰一章會話肯定要即係會同佢講啊，我哋都欣賞佢嘗試咧，係咪？咁先至再講啊。如果係咪嗱？記得係講啊，如果你咁樣咧，可能會好啲喎。
俾翻一個建議去改善在後。因為過度指責咧，就會令佢覺得就係所講咯，唔做唔錯，少做少錯，係咪？最怕咧唔係做錯，係永遠都做唔啱啊！佢覺得我做都唔啱嘅，做完又俾佢鬧嘅，係嘛？俾屋企人鬧嘅，咁樣係永遠都做唔啱噶，係咪？咁我都唔知做乜好。OK，咁所以我諗要改善呢一件，即係要留意嘅。好啦，又問下先，呢一個我冇特別整投票咁，但係大家可以喺 chatbox 即係 chat room 嗰度打啦。咁聊天室嗰度係啦，但係當小朋友犯錯嘅時候，我通常係第一個反應係點㗎？說教，哎呀，你咧點樣啦？就講一堆道理，係啊，你應該咁，唔應該咁做嘅，對人又唔好。好啦，第二咧就會楞埋之前嗰啲啦。嗱，你上次咪又係咁樣咯，係咯，即係今次又係咁，之前又係咁，話咗你幾廿次啦，繼續都係咁嘅。OK，好，第三責備，即係冇翻舊賬嘅，不過都係話啦，喂，有搞錯啊，即係咁都做錯嘅咁樣，定係都聆聽咧？OK，有家長話抱抱，係啊，一二三四，係 OK，而第五個係抱抱，OK，係會係點樣㗎？家長問佢點樣錯，感受係咩？再嚟一次會點啊？好好喎，OK，係即係都會咧去聽下佢嘅諗法係點樣嘅。OK，二同埋三，我有好多謝咧，有家長咧都會提到，哎呀係啊，有陣時我都會翻舊賬㗎，亦都會有責備㗎咁樣。係㗎，即係好多時咧，人係容易去揾出別人嘅錯處，係咪啊？即係硬係會有啲嘢，容易睇到呢樣嘢唔啱，做得唔好，係咪啊？又或者好多時一開始有家長已經即係喺聊天室都提啦，哇，日日都上演喎呢一樣嘢，係嘛？日日都上演嘅時候，嗰個心情咧，其實都好難咧，仲同你咁樣子，即係好難停落嚟細心去到聽啊，係咪啊？但係咧，往往咧有呢一個狀況咧，嘅時候咧，就會點咧？我哋就會大家出現對話唔到，係嘛？係嘛？就係後面嗰個啦，錯你又唔認，認又唔改，改完又唔服。頭先一開始嗰張相啊嘛，唔服又唔講，我嗰個反白眼嗰個樣，係咪啊？其實我哋點樣去建立一個安全嘅對話空間咧？即係當如果我哋好多平日好多嘅責備，好多嘅翻舊賬，好多讓小朋友覺得，唉，我講完，其實你都係會鬧我噶。咁嘅時候咧，其實佢唔敢同你講，亦都唔想同你講，係咪啊？所以其實唔係唔肯認錯，係個面啊！人要面，樹要皮，係咪？OK，而係唔肯認啊，認完之後繼續鬧啊，係咪啊？即係有陣時我哋自己咧啲情緒咧都難控制啊，或者可能真係嘅，即係不斷重複犯錯，但係如果重複犯錯嘅時候，我又想推返去前面嗰一步啦，錯嘅話，會唔會係我哋冇講清楚個步驟，又或執行嗰件事？有陣時我哋講得清楚，看似講得清楚，但係接收又唔同，所以我哋可能真係要睇下係咪有做得到。係咪啊？陪佢一齊去做咁樣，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好重要。有陣時我哋點解話一步一步又推前一下？咦，點解唔肯認錯咧？咦，會唔會係成日都好多否定咧？係咪啊？唔肯認，我都想要有面啦，係咪啊？即係講親都錯嘅話，咁我梗唔想講啦，梗唔認啦，係咪？咁所以我諗呢個咧都係我哋都要留意嘅，大家個親子關係比起有陣時對同埋錯更加係影響嗰個改變。當我哋關係好嘅時候，同小朋友個關係好，佢聽都聽得順耳啲，
係咪啊？你話佢錯啊，但係我之前都會兩樣平衡噶，係嘛？點解我哋要讚啊？一開始我哋成日都話，要欣賞喺個過程付出嘅努力，係咪啊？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儲緊一個大家嘅親子嘅關係，你睇到佢嘅付出，係咪啊？而之後再講啊，不過如果咧你試下咁可能會好啲喎，係咪啊？咁呢個係講緊提供意見俾佢去改善。而唔係講對與錯，其實有啲嘢世事唔一定你嗰個方法先啱噶嘛，可以有唔同嘅方法，條條大路通羅馬，點解一定要跟爸爸媽媽嗰個呢？係咪啊？尤其是去到青春期嘅時候，佢哋開始要更加發覺呢個世界原來唔係非黑即白嘅時候，咁就更加唔係淨係講對與錯，係可能係嘗試唔同嘅方案。肯認錯，其實咧往往係嚟自我唔會因為做錯而被推開，係嘛？即係我諗呢個唔係因為我做得啱與唔啱，即係我就算做錯咗啊，其實屋企人都一樣會接納我，屋企人咧都唔會過度責備我，係嘛？當然有一啲問題可能真係要提示嘅，可能都要嚴肅去講嘅。我唔即係我唔否認會有呢啲狀況，但係唔係一個過度責備，係咪啊？我哋好多時咧記住，頭先話會翻舊帳咧，係啊，有陣時我哋都忍唔住，但係咧，如果我哋好多時都翻舊帳咧，其實佢就更加唔敢話俾你聽佢做錯乜嘢，啊，下次你又唔知楞到啲乜嘢，喺度講翻出嚟。係咪啊？我哋自己都唔中意啦，係咪？我哋自己都曾經，一定每人都曾經試過有人同人嗌交嘅經驗，我相信係嘛？你都唔想係就住嗰件事咪講咯，係咪啊？你又講翻之前嗰啲，之前嗰啲都過咗去啦，係咪啊？即係所以我諗呢啲咧都係好重要，即係我哋唔係過度責備，我哋講嘅係就住呢一件事，你今次你今次做得唔好，OK，我哋係講緊呢一次。上次有啲，上次每一件事每一次了結啦，OK，上一次唔再講啦，係啦，咁但係今次就係呢一次，我唔喜歡你咁樣做，我覺得你咁樣做好唔理想，係咪？OK，但係讓佢知道，就算我錯，我都係因為件事啫，唔係你唔喜歡我，唔係阿爸阿媽唔中意我，OK，我係做錯呢件事。唔喜歡我做呢一個嘅行為啫，OK，唔會因為做錯而被推開。咁我諗呢一建立個安全嘅對話空間，同埋我諗都要先接納嗰個情緒，無論係自己定係小朋友嘅情緒，係啦。嘗試了解下，頭先好好啊，喺聊天室入邊，有家長話聽下，問佢點樣做錯，會唔會自己有啲咩唔同嘅感受，係咪啊？再嚟一次會點啊？聆聽多過要去審佢啊！你咁樣啊？啊！你有冇諗過人哋係點啊？唔係你覺得自己點樣做？點解會咁樣做啊？即係不斷去到質問，去到追究，其實未必係可以真係幫佢處理到個行為，反為更加起個哇！你鬧完未啊？係咪啊？咁樣咁，所以我諗呢個都好緊要啦。同埋讓細蚊仔知道，其實錯唔代表你唔好啊。頭先所講嘅係針對件事啫，呢件事做得唔理想，喺錯誤中學習點樣。頭先家長講，再嚟一次會點啊？係咪啊？再試下，如果有下一次又係咁樣嘅情況，你會點樣處理啊？OK 啊？咁我諗係即係我諗人生啦，都係啦，從錯誤中學習。而我哋自己咧都好緊要，去覺察翻自己嘅情緒。有陣時咧，當細蚊仔話俾你聽，去做錯事嘅時候咧，我哋第一下嗰個係咩啊？愕然係嘛？或者好嬲，有機會係嘛？或者好激氣係嘛？或者都嚇一嚇係咪啊？OK，但係呢啲咧，其實我哋自己都要為意。如果當我哋帶住好多嘅嬲怒，好多嘅未審先判，係咪啊？又或者對佢，你已經可能有一啲嘅
諗法肯定係你搞人先啦，咁樣你邊有話佢打交，係咪肯定係你搞人啦，係咪啊？即係如果係好多呢一啲嘅預判喺入邊嘅時候咧，我哋係建立唔到嗰個對話。你就唔好話，錯你又唔認，認又唔改又唔服嗰樣嘢，所有都係大家起緊槓已經，OK。所以點解我哋可以建立到一個健康而安全嘅對話空間咧？其實我哋自己都要懷疑，我係咪容許到小朋友接納佢去有犯錯嘅時候？如果係啊，嗰啲錯咧好突然噶，你都預計唔到，哇！原來會咁樣錯噶，我平時咪咁教你做人噶喎，係咪啊？咁但係都有喎，有咁樣嘅問題出現嘅時候，咁又點咧？可能突然間嚟嘅嗰一招，係咪？突然間，哇！今日又俾啲新鮮嘢我嘆啦，咁樣可能係咁喎，細蚊仔日日新鮮。OK，咁我哋自己都要有嗰個力氣去到頂住，去到感覺，哇！係啦，真係有情緒嚟啦，我哋都去到幫自己平復一下，冷靜先至再同佢去到傾。係啊，錯誤中學習係好事，但係咧有家長睇啦，問題重複錯好多次都未學習到，係啊，有時都好勞氣，係嘅，即係又要明白，亦都好能落我下一章嘅內容入邊。其實真係啊，改變係漫長嘅歷程。即係點解？所以我話咧都要覺察自己嘅情緒咧。可能好似頭先有家長所講，問題係重複犯錯，一次又一次，解過又好，係咪啊？道理講過，陪埋佢做，一齊做，係咪啊？監管住點樣做？頭先所講嘅一步一步嚟啊嘛，係咪啊？每一步都嘗試去做，但係都仲係重複犯錯。OK，咁又或者我哋去到睇明白，首先啦，明白嗰樣嘅意思，然後再付諸行動，付諸行動又要做得好，做得唔即係冇錯，係咪啊？又跟住做得唔錯，又跟住做錯咗。做錯咗，又跟住又要識得承擔，係每一個步驟，成個歷程嚟嘅。係啊，唉，真係嘛，成長需時，但係社會學校唔等人。或者我哋咁睇啊，可能有啲嘅養分咧係擺咗落去嘅，突然之間可能好幾年。都未發，都未發，嗰粒種子都唔能夠發芽，但係嗰個養分係喺度，係啊，有一日可能突然間嘣一聲就發出，就發芽咧，係咪啊？我諗有啲嘢唔會白費，但係的確嗰個過程係好耗家長嗰個心力，呢個我覺得真係理解，亦都認同，亦都明白，係啦，咁但係。呢個係真係好需要我哋，即係家長用唔同嘅形式去到支持，亦都去到即係自己啊，都為意自己啊。有陣時我哋好多時都係去到付出，去到擺好多照顧，但係咧，其實我哋冇照顧自己，冇覺察自己嗰個情緒，可能我自己都好攰，係嘛？嗰個支持到都好攰。咁如果係咁嘅話，你就唞下啦。家長自己都可以唞下，你唞夠，你先至再有嗰個力氣去俾嗰啲明白，先至再有嗰個耐力去同佢一齊行嗰個行動，同埋先至會陪到佢有嗰個耐性去到同佢一齊做好，或者有嗰個氣量去到容納到佢做錯嘅事，係咪啊？如果我哋自己唔為意自己嘅時候咧，乜嘢都頂住，係咁陪你衝衝衝，好似個社會咁樣一齊去到衝衝衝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好似逼住佢要去成長，但係有陣時逼唔嚟噶個成長，所以我諗唔係即時見效，係慢慢累積，就好似我下面呢幅圖咁樣，一個小樹苗
喺入邊，甚至可能未發芽啊，真係噶。但係嗰粒種子，我哋呢啲養分係一定擺咗喺泥土壤入邊，總有一日會出嚟嘅，係啦，咁樣。咁所以我諗啦，呢個都係即係有陣時作為家長，點解會攰會辛苦？因為成個改變嘅歷程係漫長，係漫長。成日話養兒100歲，長憂99。真係未做家長、未做人父母嘅時候唔知道，但係做咗父母嘅時候就真係明白啦。咁所以我諗啦，即係呢個都係隨時自己都要照顧自己，亦都去理解響個細蚊仔嗰個成長入邊係有漫長嘅經歷。好，咁啊，今天啦，即係希望即係今日嘅分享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即係響講極唔聽嘅時候，會唔會係有一啲嘅過程可以逐步逐步，我哋自己去嘗試，又諗下啊，會唔會有呢度可以嘗試到做多啲嘅咧？可以去幫到佢多啲嘅咧，咁又或者大家點樣去建立多啲一個安全嘅對話空間咧，讓大家個親子關係唔會因為一啲事務性嘅嘢而去影響大家個親子關係，係啦，OK，好，咁最後啦，就即係要麻煩咧，大家可以填翻個問卷啦。填完問卷嘅時候咧，最尾咧佢就會有一個嘅筆記咧，有個連結嘅，係啦，咁就喺最後嗰一版完成提交咗個問卷咧，就會有嗰個筆記嘅連結可以下載噶啦。咁我嘅同事咧已經將嗰個問卷擺咗喺聊天室入邊啦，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就可以慢慢去到填翻個問卷啦。咁如果咧你有一啲提問嘅話咧，亦都可以就住即係今天嗰個講題啦嚇，咁亦都可以就住即係內容咧去到喺聊天室嗰度去到提問啦咁樣，咁可以邀請大家做翻個問卷。咁記得做完問卷提交之後咧，就已經會有嗰個連結可以下載筆記啦。咁而另外咧，都講翻啦，我哋一開始有提到咧，就有我哋除咗喺網上啦、線上去到支援家長之外咧，我哋各地區咧都有一啲家長嘅活動嘅。咁啱啱咧，我亦都同時咧去到 send 咗各區嘅一啲嘅WhatsApp 群組啦。咁呢啲群組咧都係我哋即係家長傳動網啦。咁喺無論大埔啦、北區啦、葵涌全葵青區啦、港島區、九龍區同埋觀塘區咧，咁都有呢一個嘅家長群組嘅。咁我哋呢一個群組咧，你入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地上嘅活動，係啦。咁透過呢個群組咧，去到發放俾大家嘅。咁啊，如果你想收到我哋青協家長傳動網嘅第一手嘅活動資訊嘅話咧，咁可以加入我哋呢一個群組。咁係啊，好多時家長都話沙田咧咁樣，咁因為咧我哋沙田咧就即係雖然冇呢一個嘅咩啦，不過我哋青年空間沙田有青年空間嘅，咁又或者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咁都可以照樣加入大埔啊，或者係即係北區嗰個群組，咁你可以收到一啲即係相關嘅資訊。如果你唔介意，都可能搭多幾個火車站嘅話咧，咁就可以即係嚟到啦，咁樣樣去我哋大埔啊，或者係長華嗰邊嘅活動啦，咁樣樣。咁係啊，因為我哋咧個單位唔係24區㗎，係啦咁樣，咁所以有啲區未必有。咁不過如果屯門嘅話咧，你都可以即係有興趣嘅話咧，係可以加入咧全葵青區嘅群組啦。咁但係可能咧要去到嘅地方咧就會係荃灣區嘅嗰邊嘅即係相對近啲，就會有一啲荃灣區嘅活動啦。咁樣咁因為我哋單位係主要做家長嘅服務，咁但係如果屯門嘅話咧，有一啲青少年嘅服務咧，咁我哋健身啦嚇，健身村咧嗰邊有一個健身青年空間嘅咁樣樣。沙田嘅話咧就有月明啦，係啦，同埋隆亨青年空間係啦，咁就有一啲即係小朋友嘅活動。如果家長嘅活動咧，咁就要跟翻頭先嗰幾區啦。係啦，咁Facebook 咧，我哋有 Facebook 嘅，係啦，咁就冇特別 Facebook 即係我哋有 Facebook 啦，係啦，你可以喺 Facebook 咧 search 翻我哋家長傳動網，係啦，咁傳咧係後面我呢度呢個傳，係啦，
全部嘅全係啦，家長傳動網，你喺 Facebook 咧search 翻我哋家長傳動網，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嘅Facebook 啦，係啦。好，咁多謝咧，大家今天嘅參與啦，記得完成問卷提交之後咧，就可以下載翻個筆記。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加入我哋各區嘅家長群組，係啦。好，咁再次多謝大家。咁記得下一次咧，我哋5月有2場嘅講座嘅，下一次咧就係5月22號。5月22號咁樣樣，OK，咁下一次咧就會係另一位社工啦，咁就講沒有眼淚嘅管教，即係 OK，好，咁啊，即係又係講一啲管教嘅方式啦，咁啊，希望下一次咧又大家可以再上嚟呢個 Zoom 啦，係啦，幫到大家啦，好多謝大家，好，拜拜。